Hello，我係追木頭房地產經紀小林啊！我今日帶大家睇呢套咧，大潤發吉尼嘅怡樂廣場啦。電梯高層單位朝南向，唯一一個缺點就係我哋望馬路咧就稍微有少少雜音啦。但係你睇到個實用面積咧係好舒服，而家房間淨係69個平方，而且呢個單位你睇到我哋撐下一睇，整體個實用空間都比較舒服嘅。呢邊係朝我哋正南向，就係有所有牆啊、窗簾啊，包括呢啲咁嘅家私家電咧，都全部整備齊全，直接拎包入住就可以噶啦。包括我哋廚房空間，而家都係比較襟睇嘅灰色系咯，都係帶我哋採光窗，通風效果一流啊！而家我哋嗰個飯廳位置大概4人，而家係4人台嚟嘅，放8人台都冇個問題。唯一缺點咧就係呢個細房，可以做雜物間，相對細啲。而家係1米半床，放衣櫃咧就比較牽強啦。而家我哋主人房最舒服。點解會買呢邊？就係呢個主人房，而家2米嘅大床，2個床頭櫃，而且呢邊大飄窗朝南向，採光一流，通風效果都 very good 嘅。而家我哋總價先20零個喎，拎包入住20零個，有興趣帶嚟睇睇樓啊！